單價足足平咗6000蚊啊，平咗6000蚊。大家好，我係中山執漏王嘅風仔，咁就喺中山石岐山姆會員店嘅旁邊有個項目咧，佢而家有嗰啲房源，我哋有好幾套啊，帶埋精裝修嘅，無批嘅都有，單價比本項目足足平咗6000蚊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嗱，呢個項目咧，江怡灣企都有香港直達巴士嘅，咁係小區嘅門口呢度就可以坐巴士到星河 Coco 呢度咧，去到嗰個深圳灣口岸嗰度啦，可以直接翻到香港。咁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嗰啲價錢啦。嗱，而家佢哋呢度賣緊嗰啲單價啦，15700、16600、18000幾啊，18000幾，呢個仲係特價嘅。咁而家我哋有嗰啲執漏嗰啲房源咧，單價咧係10000幾到11000之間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借用佢呢個售樓部咧，睇下呢個位置啊。嗱，首先我哋睇下呢個開發商啊，佢係深耕中山20年噶啦，大灣區專門做豪宅嘅。咁好似呢個星河 Coco 啦，呢個星河 Coco 啦，都係佢哋整嘅。嗱，呢個星河 Coco。呢啲都係佢哋整嘅，同埋嗰個廣場啊。嗱，我哋而家呢個項目咧就係江怡灣。咁呢個位置喺邊度咧？中山石岐呢個位置啦。咁佢呢個位置咧嚟到呢個北站，大概係1.7公里揸車，直徑咧係1公里唔夠嘅。咁佢過嚟旁邊少少呢個就係山姆會員店啦。咁呢度咧過嚟呢度咧，大概都係1.7公里。小區200米咧就係呢個奇光河啊。呢個江邊咧全部都係公園嚟嘅，同埋呢度都係公園。前邊都係別墅，所以咧佢嘅如果係前邊呢幾棟咧望出去咧係可以睇到光景嘅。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嗰啲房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大門啦，睇落去咧就非常之氣派啦。咁前邊咧包埋嗰啲百貨啊、超市啊、食飯啊都非常方便啦。呢條街行落去咧就係山姆嘅會員店啦。咁我哋入到小區入邊睇下，小區入嚟啦，我哋睇到呢啲紅地毯咧係因為而家有業主已經收樓噶啦。咁而家買緊嗰啲新房咧真係比較貴嘅，幾乎都係18000蚊左右到。咁而家我哋嗰幾套執漏嘅咧，大概咧就係10000幾到11000幾啊。咁我哋一齊去睇下嗰啲樣板間係點樣嘅，咁執漏嗰啲房源又係點樣嘅。嗱，呢套咧係150個方嘅，估唔到咧呢個廳咁大，開間咧差唔多去到8米嘅開間啦。因為呢度咧佢150個方，你實用嘅面積咧仍然可以達到差唔多180方。佢贈送嘅面積係比較多嘅，呢個係廚房，可以做個開放式啦，你哋自己可以揀啊。呢個後邊都有陽台，使用嘅空間比較多嘅。入邊咧就整咗4個房間，呢度有一個房間，同埋上邊仲有一個房間係可以送嘅，係一個套間嚟嘅。嗱，呢度咧佢係呢度有間房啦，可以改成衣帽間啦。咁呢度仲有間主人房啦。呢個洗手間，仲有咧，佢個飄窗咧係到呢度嘅。飄窗到呢度係可以全部打埋之後可以利用嘅。咁仲有一個118方，我哋去睇下。呢套咧係118個方，可以做到4房喎。南北通透喎。咁攝影師個位置咧睇出去咧就係嗰個花園啦，一個主陽台向南嘅。入嚟到呢度咧就有4間房，我哋去睇下。118方可以做到4個房間，佢嘅使用率咧竟然可以達到120%。啱先嗰套150方嘅可以達到125%嘅使用率。呢度仲有個房間，
只得3個面積，仲有一個88方嘅，一齊再去睇下。88方入嚟咧，右手邊就係個廚房啦。咁呢度係餐廳、客廳，攝影師嘅位置向南睇花園，係個陽台嚟嘅。中規中矩啦，3個房間，係啊，2個洗手間。雖然細啦，但係咧都比較精緻嘅。嗱，佢哋所有都有飄窗嘅，同你打咗，你都睇落去個房間都比較闊落啲，係嘛？嗱，呢套同樣係150方嘅，點解可以做到啱先嗰套150方咁大嘅面積使用嘅咧？咁我哋解釋下，入嚟呢度。呢埲牆，呢2埲牆都可以打咗佢嘅。咁喺佈建嗰陣時咧，呢度係唔屬於建築面積嘅。咁我哋入嚟去睇下，就係呢個地方啦。即將呢2埲牆打咗之後咧，呢度差唔多10幾個平方啦，全部都係屬於你哋嘅。呢個陽台又闊咯，陽台好闊噶。嗱，呢度咧就可以直接睇光景噶，哇，真係靚啊！出嚟又有小公園，係嘛？咁仲有個地方送嘅比較多啊，全部送咗你一個主人房同埋一個套間，就係上邊啦。哇！呢度6米3嘅層高，咁你間成2層咧，每一層都有3.15米，係嘛？咁呢度又送咗一個房間俾你喎，所以咧。150方嘅佢嘅使用面積咧係可以達到125%嘅。如果咁我哋好似嗰啲執漏嗰啲房源咧，單價先至係11000蚊左右到。咁如果加埋嗰啲贈送嗰啲面積，除以你嘅總價，咁你嘅單價就相當於9000幾蚊喎，真係非常之抵。因為而家開發商而家賣緊呢個價錢，你都啱先都睇到15000幾到18000幾，包埋精裝修嘅。咁我而家睇呢套咧，嗰啲咧都係精裝修嘅，有嗰啲房源，只不過我係想你哋更加清楚睇到嗰啲點樣可以送到咁多嘅面積。嗱，我就係貝殼揾房嘅風仔啊。咁如果大家對呢幾套11000幾帶精裝修嘅10000幾百蚊係無批嘅，如果對呢啲房源咧執漏房源咧有興趣嘅，可以聯繫我，或者你哋中意其他咩小區嘅想執漏嘅都可以揾風仔，咁我會幫你去揾到嗰啲比較筍嘅平嘅。同樣一個小區可以平到咁多，你話值唔值，抵唔抵？